Hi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阿張 channel。今日我會介紹下我一隻船啦。咁呢隻船咧係由邊個贊助嘅咧？佢就係由 Hacker 贊助嘅。係啦，佢個名叫 Hacker，佢咪真係 Hacker 大佬。咁呢隻船係邊個贊助俾我啦？咁順便話埋俾大家聽呢架船嘅特色。咁佢咧係已經絕咗版，或者佢冇絕版嘅話，你可以係留言話俾我聽，佢究竟係絕咗版啦定冇絕版 ？OK， 好，咁咧我哋話俾你聽啦吓，有一個搞笑嘅消息，就係如果17訂閱就會介紹呢一位觀眾朋友嘅名啦。好，就係咁。咁咧，如果中意我哋影片，可以 like 同埋 subscribe 加訂閱，每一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都會令我好開心。順便都係一樣啦，17位訂閱就會錄返呢一個觀眾朋友嘅面色，佢嘅名啦。咁呢個係佢自己講嘅。好 ，Go！ 咁我哋出一速發，佢幾快啦。OK， 佢係速度可以去到203左右嘅，所以非常之快靚正啦。好，其實第一個地方就係呢度，我最多話埋俾大家聽，第一個地方喺呢度已經發出個紫光，最多話埋俾大家聽，只喺呢一度第一個地方。OK， 咁你哋自己可以去揾一揾下啦。如果揾到嘅話，可以話俾我聽，或者揾唔到嘅話，我會留言。我會俾條片你嘅，咁嗰條片就係唔係我嘅 channel 嚟嘅，你可以自己睇啦。咁咧就係呢個啦 VIAL， 咁你就可以去攞啦。我今日嘅影片到呢度，中意俾 like 同埋 subscribe 加訂閱我。第一個地方就係呢度，如果你哋揾唔到嘅話，可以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，跟住我會 send 第二條片俾你，就係咁，拜拜。